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頭先啲嘢就準備好咧，就開始可以燉啦。咁樣呢個飯煲就咁樣嘅，咁咧就擺個蒸餃落去啦。咁呢個頭先預備咗嘅鷓鴣，咁咧就加水落去啦。加翻都係6碗水咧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有啲川貝，可以倒埋落去啦。咁咧，你呢度個煲裏面加嘅水咧，又唔可以太滿嘅，唔可以高過佢裏邊嘅水。咁呢個而家仲有少少可以再加。佢差唔多7、8成，即係裏邊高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浮下嘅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咁我哋等佢半個鐘，再打翻開睇下。